199蚊一大桶，一大桶呢有90粒，然後一日食2粒，早晚1粒。啊，你即係你點樣啊？你每日你有便便秘秘嘅啊，你有個肚腩大嘅吓，你想佢真係跟嘅吓，你就去食佢。點樣食啊？唔需要沖水嘅啊，咁啊倒落個嘴，即係直接倒落個嘴咬乾食都得嘅，或者你話想要沖啊，用37度嘅溫水沖開佢食。唔需要嘅，嗱點樣食咧？扭開佢，嗱我啱先已經食咗嘅，扭開佢就咁樣嘅。嗱好多人都拍過噶啦，你要堅持食，好似杏魚咁樣堅持食。我過呢個年1斤都冇重嘅，嗱咁樣嘅。我又係冇重到，日日都食雞啊，日日都食雞，日日都食個好多肉啊，都唔好重到。係啊，消化不良啊，食呢個益生菌超好，冇錯。肥嘟嘟都講啦。都未見你上車嘅。有幾多單啊，表妹？38單。38單上車。好。上車吓，得38單呢個咋，多都冇啊。我仲要提，所有嘅朋友上車啦，199蚊八呢就有90粒一大桶。我哋早晚1粒，呢個益生菌真係好好啊！好多大明星都喺度食嘅，杏魚喺度食啊，喺度食。咁佢點樣咧？今晚個38單，佢送你3支試食嘅，送你3粒試食。你哋收到呢3粒試食，你哋覺得好嘅就留低，唔好嘅就退翻嚟俾我，記住。而且有啲姐姐問點解呢個益生菌係會比我哋其他益生菌要貴咧？係因為佢入邊嗰啲菌株啊係有進口嘅，有6大進口嘅菌株嚟。冇錯，6大進口菌株佢啊係有太空菌株啊，所以佢啲成分嘅話仲係非常之好噶，即係同我哋普通嗰啲淨係調理我哋嘅腸腸胃胃嗰啲益生菌係唔一樣噶。冇錯，因為佢你睇大家睇佢個樽啊，佢個樽都好似太空咁樣，所以佢裏邊有太空菌株。人哋我哋太空嘅人士都食，非常之安全，3歲就可以食噶啦。睇到呢個鐘啊，擺喺個廳嗰度啊，佢以為要幾百蚊先買到啊。係啊，3歲就可以食噶啦，朋友仔啊，所以非常之好，堂嘅人可以食嘅。嗱，你過年翻落嚟，咁你覺得你自己已經重咗幾斤，你趕緊食佢啊，趕緊食佢，早晚記住餐後就食佢就 OK 噶啦。你哋點樣啊？你哋係難屙屎嘅，你就食佢。係，仲有我哋嗰啲成日啊，即係排得，即係你即係屙得比較多，即係會有啲屙瀉嗰種嘅，仲有你成日屙唔出嘅嗰啲，就係要食益生菌去調理我哋個腸腸胃胃噶啦。冇錯，冇錯。我係長期坐代謝唔好，我係拍2單，冇錯，呢種就可以長期坐代謝唔好。杏如姐有冇之前嗰個